佢真係賴皮賴喺度咁，好似啲賴皮狗咁樣賴喺度唔走。佢賴喺度係因為你個老公嘅態度唔夠強硬，係冇錯。佢驚住影響咗呢一家人，相親相愛一家人，係有咁個成分喺度。我哋家人咧我哋要嫁人要睇住呢個老公到底係咪護住我嗰邊嘅，真正愛你嗰人睇到你咁樣嘅受委屈咧，佢肯定係第一時間企出嚟嘅。係啊，就好似我好愛你，我會第一時間我見到有遇到不公嘅，我愛你，你係我老婆嚟嘅，我直接會同我新抱講，呢個係我老婆，如果你有乜嘢意見，有咩依郁嘅，唔該你搬出去住，因為呢間屋係我嘅，我都未嘰嘰格格，你喺度嘰咩嘰格咩格啊？仲要鬧佢啊！你冇大冇細啊！你都唔尊重我老婆嘅，你仲喺度做乜嘢？我該做嘅，我該幫嘅，我都幫咗啦。係目無尊長啊！呢個人，你當我係乜嘢？呢個係我老婆。尊長啦，你知唔知？你冇大冇細就冇大冇細啦。死人聲真係。我同你講，就話我同你講，我忍你又忍咗咁多年嘅啦。你冇喺度扮嘢啦，忍我。聽日開始你搬出去，我唔需要你喺嗰間屋住。我點解要搬啊？吓，你唔搬嘅，你同你老公講清楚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霞姐。同我老公嘅唔關你事，你搬出去，你唔可以喺嗰間屋住噶啦。我做咩唔可以翻嚟？真係咁搞笑！你都可以攞錢。阿新抱，你同你個仔離婚啦。姐姐，你講，佢做直播，佢喺屋企做直播。呢個女人係真係唔識醜嘅。你聽唔聽到啫？其實人哋都已經幫你講嘢講到好咁樣噶啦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大家都喺度幫緊我啊，所以我唔要佢喺嗰度住噶啦，我忍夠佢噶啦。屋企個矛盾先幫緊你啫，矛乜嘢盾啊矛啫嘛，矛盾就喺你度啫嘛，你只係個錢字，個矛盾就係直播小圓姐姐。我忍夠你噶啦，大佬。阿姨喺邊度嚟噶？你咁你唔係個矛盾就係喺你度啫嘛，唔好忍，你就係趕你出街咯，掃你出街咯，得未啊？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佢咧同佢嘅阿同佢話佢同呢個阿姨一模一樣個處境，其實後底乸都好難做嘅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好難做啊！後底乸陰公係好難做噶，所以我咁多年我都喺度忍佢噶啦，我就諗住照顧佢哋個情緒，亦都係照顧我老公個情緒，所以我就成日為我就忍住忍住。我同你講啦，阿霞姐，我嫁老公我都係為自己嘅人生而活着嘅啫。我點解要咁委屈啫？我知道家和萬事興，但係有時候踩到上頭啦，有啲嘢係唔可以忍嘅。有個成語叫做乜嘢？是可忍不可辱啊！人哋都辱咗你，辱到你上個頭上啦，差侮辱你嘅咋。我唔係挑撥離間啊，霞姐，我哋係要講道理啊！佢都唔講道理，你點過落去啊，霞姐？人生仲有幾廿年，你想短啲啊，定係長啲啊？條命。所以我講，我聽住大家講多咁多，我企硬我聽日我同我老公商量，我掟佢出去，我唔要佢。你睇下你老公嘅態度係點樣啦？我唔乜嘢啦。我哋講嘅嘢係叫你解決問題㗎。霞姐，唔係咁樣話。而家咪解決咗，叫佢唔好出聲住啦，霞姐啊。仲有咧，你聽日同你老公講嘅時候咧，你最好攞埋呢段視頻俾你老公睇。我錄屏嘅，呢度有錄屏嘅。係有錄屏㗎，你記住俾埋佢睇啊。嚟㗎啫，個錄屏。你唔需要錄㗎啦，阿霞姐，呢度咧有無數嘅人錄屏嘅，你只要一打小圓姐姐嘅最新回放咧，你就會查到好多呢啲咁樣嘅卡拉蘇錄屏㗎啦。記住一定要俾埋佢睇呢段嘢。嚟㗎啦。係啊，我今次我幾大都企硬，我唔要佢喺屋企㗎啦，我忍唔住。係啊，俾佢睇完之後，你老公一定企你嗰邊。你睇下你老公係一個咩人係啦？如果真心愛你嘅，佢就會企喺你嗰邊。你點教人做嘢㗎？你明唔明啊？我老公對我係唔錯嘅。你教人做嘢㗎，只要你老奶嚟嘅。今日好痛苦啊！今日嗰啲三個老婆連上嚟，都話你顛倒五常啊！你知唔知？你顛倒五常啊，華秀。所以佢都好，你知唔知咩叫到五常啊？阿俊仔，你出聲啊！俊仔，你講嘢啦！作為一個男仔，講好耐啦，俊仔。唔係，我出唔到聲啊頭先。咁你出聲啦，俾人讀。